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跟進一下咧一個有關尼西亞信經嘅討論，因為最近咧中文大學嘅崇基神學院咧就有3位老師就拍咗一個片啦，咁啊分開上中下3集，就講關於尼西亞信經嘅。咁有任翠賢博士啦，佢就負責做個好似主持咁啦。咁另外2個老師咧就係葉超華院長同埋白德培牧師嘅。咁就住呢個討論咧，今日我想同大家咧有啲即係跟進嘅思考。咁如果你今日第一次睇我呢個 channel 咧，咁我鼓勵你可以馬上去訂閱啦，並且咧可以去點讚，多啲人點讚咧就冇壞嘅，因為咧我發現咧，你知我啲片咧都竟然有人 dislike 喎，即係唔中意嚇，咁好用心咁樣唔中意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幫下我咧，咁你可以，如果你覺得係 OK 嘅話咧，咁都唔好吝嗇，咁你可以點樣去讚，令到咧嗰個比例咧比較正常啲咁樣。咁另外咧可以留言啦，增加我哋嗰個互動啦，亦都俾我明白下你哋有咩問題啊，有咩思考啊咁樣樣。咁我哋可以跟進討論。咁都係嗰句啦，又無需要喺我嗰個片下邊咧發表太長篇嘅論述嘅，即係你其實可以有好多途徑去發表你嗰啲意思啦。咁亦都可以你 keep 咗我嗰個 link。即係嗰條片個 link， 咁你咪喺你自己嗰啲地方嗰度去評論啦。你去到時代論壇都 OK 嘅，係嘛？咁但係你冇必要喺我嗰個位嗰度有太長篇嘅討論，因為嗰個地方咧唔係好適合做啲咁嘅討論。咁我認你又唔係，唔認你又唔係。咁啊，另外就如果覺得值得推廣出去咧，可以喺社交平台分享啦。並且咧，即係常常都會感謝咧大家用最實惠嘅課金去支持我呢個工作，係咪？咁啊特別鳴謝咧都係嗰幾位啦。Stephen Wong 啦、Eric Wong 啦，同埋 Chen Yin Wen， 咁佢哋係最固定地咧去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嚇，咁啊慢慢感激。好啦，咁我哋講下今次呢一個討論先。咁啊講明在先啦，即係話咧，我會對於即係嗰3條片裏邊講嗰啲嘢咧有唔同意嘅地方。咁但係咧，無論係高騰啊、任翠賢博士啦、白德培牧師啦、Tobias 啦，或者係葉清華院長咧，喺學術上高咧，我從來都冇對佢哋有半點嘅不尊重嘅嚇。咁你知道咧，就算我心目中覺得佢哋好勁都好啦，咁我都唔一定係同佢哋一樣諗法噶嘛，係嘛？因為呢個世界好勁嗰啲人咧，都會有唔同嘅立場。我唔係話我好勁，我意思係我都會 buy 另外一啲勁嘅人講嗰啲嘢，或者另外一啲好勁嘅人問咗一啲問題，而我可能覺得喺佢哋嘅討論裏邊又未有真係處理得到，咁呢啲咧都係引發我去思考嘅。咁所以咧，我係萬分咁尊重呢3位老師嘅。咁有啲咩係我特別想 highlight 嚟討論咧？咁我鼓勵你哋都可以睇翻佢條片啦。咁有一個方面咧，就係關於嗰個信經嗰個嘅意義啊，尤其是係尼西亞信經。咁我哋不嬲都知道咧，即係尼西亞信經咧係一個好早期啦，去到4世紀嘅時候咧，一個大公會議。咁無論佢係由君士坦丁去召開，有佢個政治因素都好啦。咁亦都係好難得地咧，當時由即係教會嘅領袖咧，即係當時嘅教會嘅好多教父啊，好多領袖咧，去開會去達至一個共識嘅。咁有啲咩值得我哋留意咧？就係我哋有2個嘅觀念啊，喺呢度咧要去諗下，究竟對於我哋尤其是今日嘅信徒嚟講咧，呢個尼西亞信經或者我哋歷代啊教會裏邊嗰啲所訂立嘅信經信約，佢個意義係在於一個普世合一啦，定係在於一個咧重新教會嗰種獨一嘅形信喎？即係如果我哋用英文去講咧，就係究竟嗰個信經嘅意義係在於一個 ecumenical 嘅。好啦，我哋用一個信經咧，就讓到咧呢個信經咧，令到所有嗰啲唔同睇法嗰啲人咧，都喺裏邊咧揾到一個合一嘅基礎咁樣。即係話係咧係 confessional 嘅，即係話反而調翻轉頭咧係要劃清一個界線，係嘛？即係好似4年啊，就算4世紀嘅時候，或者好多次呢啲嘅會議咧，就算去到上一個世紀啊60年代嘅梵蒂岡第2次大公會議咧，都係有另外一個嘅因素咧，就係佢要同某一啲當時出現緊嘅信仰嘅形態或者一啲信念咧，劃清一條界線嘅。所以咧佢亦都有呢個所謂 confessional 嘅意義。當然兩邊都有嘅嚇，所以即係我個問題係究竟孰輕孰重咧？咁你如果你心裏面一聽見我問孰輕孰重嘅時候，你就話
兩個唔係 mutually exclusive 噶嘛，咁樣咧，咁我都同意咧，兩者咧即係 ecumenical 講合一，同埋 confessional 即係講嗰個劃清界線咧，佢唔必要地或者唔係邏輯地咧互相抵觸嘅。咁但係嗰個問題調翻轉頭咧，佢亦都唔係冇可能冇衝突嘅，即係呢兩樣嘢係咪？即係當我哋話我哋 confessional 嘅時候，咁我哋同其他嘅即係認信嘅群體之間嘅關係係點咧？或者調翻轉頭，當我哋話我哋合一嘅普世嘅講嗰種普世教會嘅時候，咁有冇底線嘅咧？咁所以咧，當去到某一個位置，即係某一啲嘅情況嘅時候，咁孰輕孰重就係究竟我係去到有不相容嘅時候，我取嘅係劃清界線啦，定係合一共融咧？咁樣點解我有呢個思考咧？就係即係當你睇嗰個片嘅時候咧，咁都正常嘅，因為你知香港啲神學院都有唔同陣營啊嘛。尤其是我哋細個讀神學嗰陣時候咧，就更加鮮明嘅。即係我成日都講咧，當年我讀神學啊，即係90年代初嘅時候咧。咁中神咧都仲係開口埋口咧，都係巴特，即係比較着重一種 confessional 嘅，着重一種啟示或者一種神學凌駕於文化嗰一種咁樣嘅取向嘅，咁即係我好籠統咁講嘅就係呢個，一陣間可以仔細啲再講。咁崇基神學院咧代表住嗰種咧就係比較擁抱文化，都係比較真係着重多啲講合一運動啊，即係講ecumenical， 即係就算我哋講話一神都好啦，係咪？嗰個一神究竟係好兼容嘅，即係你能夠同好多唔同信仰嘅人都有一啲交流嘅，或者嗰度揾到一種共通嘅咁嘅一神啦，定係調翻轉頭係嗰種一神嘅認信就係咧，要其他嗰啲唔同嘅咧，要認清楚個差別㗎嘛。咁呢兩者之間咧，其實係一個好唔同，對於或者喺點樣去理解嗰個信經嘅意義上高咧嗰個嘅分別。咁佢哋個討論裏邊咧，其中講到某一啲地方嘅時候咧，就即係關於所謂異端啊嘛。因為我上一條片都講即係異端啦，係嘛？咁啊，葉清華院長就建議話，不如即係我哋可以唔用嗰個 heresy 或者 heretic 呢啲字眼去形容嘅，可以用 heterodox 去形容，即係信仰有異，就唔係異端咁樣。咁當然呢個咁樣嘅講法本身就係相當之或者叫做好溫柔嘅一種對於嗰個差異嘅分別啦。咁都係因為我哋當好着重嗰種 ecumenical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呢個咁樣嘅傾向啦。咁或者調翻轉頭咧，但係當我哋去好強調嗰個confessional 嘅時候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取向嘅。嗱，咁我唔係話邊一個先啱嘅，我冇呢個意思，因為都好似頭先咁講啦，涉及兩邊嘅，一個就係即係佢本身呢兩個係一個孰輕孰重嘅問題啦，即係冇排斥嘅嚇。咁第二個方面咧就係同一個神學立場本身係即係同個神學立場本身有關嘅嚇。咁所以唔同嘅神學嘅派別咧，佢喺個孰輕孰重嘅取向上面咧有所分別咧，呢個係無可厚非。不過即係點解我要咁講咧？就係我 always 喺個 channel 嗰度咧都提醒咧，我哋要即係後設啲去明白究竟當我咁樣講緊嗰陣時，我有冇思考到嗰個我站嘅立場嗰個意義啊嘛？即係我同你唔同，究竟係對錯嘅問題啊，定係我好有意識到咧，係因為我哋立足點嘅分別。咁我哋喺唔同立足點上面有咩彼此學習或者彼此提醒嘅地方咧？或者調翻另外一個嘅要思考就係，當我擁抱某一樣嘢嘅時候，究竟同我本身嗰個信念係咪一致嘅咧？即係你唔能夠這邊廂又好着重嗰種confessional 啊，那邊廂你又喺嗰種嘅即係差異上高嘅時候咧，又好寬鬆地擁抱大愛㗎嘛。咁呢種係一種即係自身系統嘅一啲唔融貫啊、唔 consistent 啊咁樣嘅情況嘅。咁呢度咧引申出嚟第二個我想提嘅咧就係，咁喺歷史當中咧就出現咗有信經啦。咁信經嘅構成咧，自然就有佢嘅歷史文化背景、語言、政治嗰啲人嘅因素咧，係好決定性嘅。如果咁樣講咧，一個遠古嘅產物啊，即係對距離而家都唔係千幾年啦。咁呢一個咁樣嘅
歷史嘅產物對於我哋今日嘅基督教會嚟講有咩意義嘅咧？咁樣咁你可以其實當佢係完全冇意義嘅嘢，過時啊乜掉咗垃圾桶啦，係咪？但係如果你咁樣諗嘅時候，咁所有嘢都掉咗垃圾桶喎，咁聖經又掉咗垃圾桶啦，係咪？咩都可以掉垃圾桶，咁聖經都係有佢嘅歷史文化乜咁樣噶嘛，係咪？咁你話唔係？裏邊有上帝嘅工作嘅，咁馬上咧我哋就要去翻返一個問題喺度咧，就係喺18世紀咧有一個嘅哲學家，我哋細個讀神學嗰陣時候咧成日都講嘅，就係佢叫做咧 Gotthold Lessing。我哋通常咧淨係記得佢有句金句嘅，就係叫做咧 The Ugly Ditch。Ugly Ditch。Lessing 嘅 Ugly Ditch 係咩咧？就係佢講緊咧一個好闊嘅一個鴻溝，一個不能跨越嘅鴻溝，就係歷史同埋佢所講緊嘅，即係信仰裏邊所講緊嘅嗰一種真理之間咧，其實係有一個 Ugly Ditch。即係嗱，你舉例咧，譬如話我喺舊約世界啊。我經歷咗個紅海，經歷咗咩都好，即係你當嗰啲嘢真啫。跟住有好多神蹟啊，話先知啊，咩勁咁樣。嗰啲嘢咧喺歷史裏邊咧，就算你點樣真到咧，你仍然有一個問題就係咧，當你要去講嗰一個所有呢啲歷史裏邊真嘅嘢，同我哋信仰裏邊認信緊嗰一個真嘅上帝之間咧，其實永遠都存在呢個 ugly ditch， 係咪？即係你經歷晒咁多上帝嘅工作都好啦，同你所講緊嗰一個上帝就是如此這般咧，你冇辦法由嗰啲歷史事件裏邊咧，能夠達到嗰個結論啊！呢個就係嗰個ugly ditch。咁其實好多方面都會見到嘅，譬如話你話聖經係上帝嘅啟示咁樣啊，你有咩歷史文化啦，咩叮叮當當啊，搞完一大輪之後咧，咁樣咧你要講嗰個係上帝嘅説話咧，之間你點講得到咧？去唔到嘅喎，係嘛？又或者咧，好似信經咁又係啦。如果嗰個信經係喺歷史當中一個嘅產物，咁佢如何對於我哋今日嘅教會有意義咧？喺一個咩嘅意義底下佢有意義咧？係嘛？咁呢個咧都係嗰個 ugly ditch 啦。譬如咧，即係點解我要提呢個就係喺嗰個第3集嘅時候咧，任卓賢博士咧就問：咁究竟信經對於我哋今日教會有咩意義咧？咁無論葉清華院長啊，或者白牧師咧，都提到咧，佢對於今日咧係有規範意義，即係對於我哋今日教會。但係點解佢可以有呢個規範嘅意義咧？就係我哋要問嘅問題。因為咧至少有2個可能性，至少一個就係佢真係有一種咧同真理有關嘅一個規範性。點解我再講下點樣可能咧呢樣嘢係嘛？但係至少你話佢係規範性，就好似我哋話聖經係上帝嘅説話，所以有規範性。因為咧，我哋係講緊一個咧，佢本質上有一個因素係上帝嘅工作，令到佢同我哋嗰個1000年以後嘅教會咧係有規範性。但係如果你唔係有呢個咁樣咧，可能你就落喺另外一個嘅意義上面咧，就係好似頭先開始講咧，係一個 ecumenical 一個合一嘅意義上高咧，去講呢一個信經嘅規範性咧，就係佢作為一個大家共同承認嘅 reference， 去保證咧呢個教會咧係大家都有一個 text 喺唔同嘅世代裏邊咧，繼續去 interpret， 繼續去發展，而參考同一個根，以至我哋可以咧話我哋係大公一嘅教會。咁如果係後者咧，我就會話咧，會唔會呢個係一個喺合一嘅前提底下，或者要持守住嗰個一嘅前提底下嘅一個權宜啊，而唔係佢個本質地係真嘅。即係譬如話某班人啊，我哋有一個共同嘅信念咁樣，即係 bring us together， 我哋成為一個組織咁樣。嗰個信念本身嘅真偽咧，其實並唔係重要嘅。最重要係因為咧，佢仍然發揮緊嘅作用咧，令到我哋呢一個能夠聚埋一齊。咁如果係咁樣意義底下咧，佢就係一個為咗要聚埋一齊嘅權宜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佢係 more than呢個咧，佢本身係有真理喺度嘅。咁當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哋又要翻返去咧回應 Lessing 嗰個 ugly ditch， 即係點解一個喺個歷史當中嘅一種咁樣嘅產物，佢能夠超越1000年嘅時空，好似一個真理咁樣，對於我哋今日有一個規範性咧咁樣。咁我聽嗰個即係3集裏邊咧，去到尾嘅時候咧，我就心裏邊彈出咗 Lessing 呢一個咁樣嘅提問，我就覺得略嫌喺嗰個討論當中咧冇
再 explore 啊！即係我相信咧，無論 Cotton 啊，即係阿任翠賢博士啊、博德培牧師啊，或者葉清華院長咧，如果再討論落去嘅時候咧，提到 lesson 嘅時候咧，我估佢哋自有佢哋嘅一個思考或者一個回應嘅。不過似乎喺個片嘅結束嘅時候咧，都未有觸及呢個範圍。咁其實係值得我哋去討論。咁我頭先都講啦，即係有乜可能咧咁我可以暫且咧就即係巴鐵人啲咁樣去講咧，因為其實我都唔係識好多神學嘅啫嘛，係嘛？咁我話幫巴鐵人即係我比較熟啲某一啲領域啦，係咪？咁其實對於巴特嚟講咧，我哋成日都可以翻一個佢個 text 咧，就係19唔記得咗邊一年咧，嗰個關於聖安瑟倫嘅嗰本書仔，即係信仰尋求理解裏邊咧，佢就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因為你知巴特咧不嬲都唔係將嗰個聖經本身地當係上帝啟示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喺嗰個討論當中咧，其實我簡單啲講啦，就係佢會認為咧，佢用兩個嘅詩字咧，C-A-B-C 嘅詩啊，去講咧就係有一個大楷嘅詩就係聖經，有個細楷嘅詩咧就係教會嗰個成全。因為對於佢嚟講咧，上帝嗰個嘅啟示咧，唔係喺聖經嗰個歷史inspiration 嗰一刻發生噶嘛。而係在於上帝用呢一個聖經作為佢嗰個啟示嘅 form 嘅時候咧，其實歷世歷代嘅聖徒咧，佢都係通過聖經或者喺教會嘅宣講耶穌基督聖經呢三個啟示嘅 form 裏邊咧，上帝同佢說話 address 佢啊，上帝係喺佢嘅工作當中咧啟示佢自己嘛。咁所以喺咁樣嘅前提底下咧，歷世歷代嘅信徒咧，當佢去喺聖經作為嗰個大楷詩嘅基礎底下咧，佢哋各自有佢哋嘅認信嘅，而呢啲認信本身咧，都係喺上帝嗰個啟示嘅工作裏邊咧產生出嚟嘅認信嚟。所以咧喺個安神嗰本書裏邊咧，佢就將嗰個大楷詩同細楷詩咧，你可以咁樣樣去講咧，你睇為一個咧對於上帝嘅見證嚟，係咪？咁所以咧喺呢個意義底下咧，佢係真嘅啊！即係所以我成日都講咧，如果你站喺一個或者叫做巴鐵人嘅立場咧，嗰種釋經咧，即係你話馬丁路德解錯經咁啊，好似而家嗰啲聖經學者啊講咩保羅新觀啊嗰啲，成日都話馬丁路德理解錯咗啊，理解錯咗保羅啊嗰啲咁樣樣。咁其實你馬上要答一個問題就係，咁如果馬丁路德解錯咗，咁我哋個教會仲真唔真咧？係咪我哋要 restart 過，即係好似打機咁撳個 reset 掣，再嚟過咧教會係咪？定係馬丁路德喺我哋今日嗰個意義底下，佢對於保羅嗰個因信稱義嘅掌握唔夠你 NT Wright 啊嗰啲咁樣樣咁精準咁樣。咁但係佢仍然係喺上帝嗰個接住聖經嘅啟示底下，佢見證緊上帝噶嘛，係嘛？所以嗰個真理咧係喺個歷史當中咧係真實地呈現。而對於我哋今日嚟講咧，嗰個嘅聖經又好或者教會承傳落嚟嘅傳統都好啦，一定係教會嗰個承傳咧。都有佢規範性嚇，就係有規範性咧，先至可以講到有 confessional 同埋有所謂異端嘅，即係可能你馬上就會話，咁個個都 claim 自己上帝啟示，咁咪冇異端咯？咁啊唔係喎，即係啱啱調轉喎，就係你有一個咁樣承傳落嚟嘅嘢咧，我哋先至能夠咧去辨別到嗰個所謂正統抑或異端。咁你話咁咪唔夠兼容咯？咁啊係啦，即係好似翻返去一開始嗰陣時講嘅問題咯，即係。當我哋去肯定你一個規範性嘅時候咧，其實你某個意義上就要 imply 咧，如果有規範性咧，就係會有一啲咧條界線會畫咗出嚟，係咪？咁另外一個我比較近年比較多接觸嘅神學家咧，Pennington 咧，咁佢唔係巴鐵人嚟啊嘛，即係佢走條路線唔一樣，但係佢面對住呢一個咁樣樣嘅討論咧，佢有一個好厲害嘅回應嘅，就係喺嗰個歷史嘅本體論上高咧，嗰個未來優先咧。以至佢有一個咁樣嘅說法，就係對未來保持開放，嗰啲教義嗰個嘅規限咧，唔係在於過去嘅教義點樣規限我哋嘅現在，而係在於我哋同過去嘅教義加埋而家嗰個世代點樣一齊去向未來嗰個來臨中嘅天國咧開放咁樣樣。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意義底下咧，去講緊點解嗰個過去嘅信條啊嗰啲對我哋有意義，因為嗰個意義唔係在於一種為咗保存合一嘅權宜啊，而係因為佢亦都擁抱咧嗰個過去嘅教義咧係未來嗰個來臨中嘅天國所產生嘅
所創造嘅一個歷史嘅 moment 嚟啊嘛，係嘛？所以咧，如果我估計啊，對於 Panamanian 嚟講咧，你與其話佢有一種規範性咧，不如話咧，即係啱啱我將巴特嗰種調轉咧，就係我哋係同埋以前嗰啲一齊咧，迎向嗰個未來。未來係唔係由我哋過去產生嘅？未來係我哋一齊去迎接來臨中嘅天國所創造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唔同嘅想法。咁當然你可能你聽完我講之後覺得啱啱串啊咁樣。咁如果你之前我關於 Panamanian 嗰閱讀課你有參加咧，咁你可能比較明白啲 Panamanian 講咩，即係唔係咁三言兩語能夠講得清楚，即係小弟嘅功力所限啦。咁如果有翻10課8課咧，咁啊你可能會明白得好啲咁樣。咁所以我今日想講呢條片咧，都係圍繞住呢兩個方面啦。咁即係話，當我哋去講信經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就咁講話，古人係咁講，所以今日就咁信咁樣。咁我哋仍然有兩大問題咧，係要搞清楚嘅，就係A， 即係孰輕孰重咧，喺呢一個 confessional 即係劃清界線，同埋ecumenical 嗰個普世合一孰輕孰重咧。同埋第二咧，就係嗰個信經對於我哋今日嗰個規限性或者個意義，放喺 Lessing 嘅呢一個 ugly ditch、Lessing's ugly ditch 呢個挑戰底下嘅時候，我哋點樣去理解咧？咁呢個都係需要我哋好認真咁樣去討論。咁如果你本身就我唔係好識呢啲喎，唔緊要。咁咧，至少我哋都走去問下啲神學家，希望佢答下啊嘛。即係佢哋唔同諗法，都可以俾一啲嘅資料我哋，或者俾一啲嘅 insight 咗我哋，等我哋可以去思考。咁都係即係有益啲。咁至少我哋知道討論係關於啲咩嘛。好唔好？咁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度。咁下一回咧，我又會翻返去咧講下福音派。拜拜。